咁犀利，咁多 muscles，梗係乜嘢姿勢都難你唔到㗎啦。反而多數唔係勁啲，而係多數我好似爭啲，我可唔可以好翻少少？使唔使咁肉㗎咁？因為佢食飽飯咧，佢嗰個能力真係直線上升嘅。Hello， 男女加點情趣又嚟啦！有我嘅好拍檔 Kman 李嘉敏教授。Hello，上嘉敏。你好啊！我哋轉頭先至介紹呢一對俊男美女嘅嘉賓，不過首先歡迎你嚟到我哋嘅新屋企，就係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不如 subscribe 啦，咁我哋就可以每一個星期四嘅晚上時間咧，可以首播準時見啦。好，即刻介紹下先。哇，係咪覺得我哋真係特別之有好幸福嘅感覺咧？除咗有好大隻之外，亦都有我哋前面嘅美酒，因為我哋都係第一次咧邀請呢一對，哇！真係健身運動員、健美運動員啊，上嚟同我哋做嘉賓喎，所以我好期待啊，好開心。同埋我心裏邊已經有好多嘅問題，亦都有好多姊妹託我嘅問題要問啦。係，咁我哋隆重介紹啦，分別有 Bosco 同埋有 Hillary。Hello。嗱，首先我要澄清咧，就係 Bosco 你係一位健身嘅攞獎嘅運動員啦。喺整個嘅健身過程入邊，係咪長期都要保持呢一個狀態㗎？咁其實我哋運動員多數都會喺我哋比賽嗰日先係最好嘅狀態啦。咁其他時間都係準備緊，又即係休息緊嘅狀態咯。係，咁而家呢一個狀態係休息緊嘅。休息緊。咁同你出賽嗰一下個距離爭幾遠咧？個距離都爭得都有啲10 kg 20啊，應該都冇，依家未到20，10啫。係啊。哇！咁嗰10 kg 係點樣鍛鍊翻嚟嘅咧？冇啊，嗰10 kg 係食翻嚟。哦，同我哋解構一下，其實要上到台攞到獎嗰種嘅身形咧，係點樣練出嚟㗎？其實都係要透過一個禮拜，起碼5至6日嘅 training 啦，跟住每一餐好磅足晒所有嘅飲食，真係斷 gram 去計嘅每一餐嘅飲食啦。咁同埋係某程度上嗰幾個月係冇飽飯食，非常之肚餓。其實主要都係雞胸、牛肉、菜同飯或者番薯咁樣，就呢幾樣嘢落去都係，只不過係每一餐都係，但可能個分量唔同咁樣樣咯。咁處於呢個長期都唔飽嘅狀態，咁另一半係點樣生存嘅咧？我唔可以喺佢面前食好食嘅嘢啦。咁如果佢咁啱喺屋企食飯，咁我就陪佢食雞胸咯，唯有。係啊，所以即係你哋其實雞飯都係一件令到你哋兩個感情增進嘅情趣位嚟嘅。好感動㗎，我陪佢食雞飯，因為我成日覺得你要食埋啲咁嘅嘢陪我，好委屈咗你嘅老婆咁樣。嗱，咁其實喺你呢一種嘅身形啦，呢一種嘅生活嘅模式當中咧，同另一半嗰個關係有冇啲咩特殊嘅嘢係需要做或者係維繫㗎？我覺得好似冇乜特別嘅嘢要做或者咩嘢，只不過係可能都係情侶咁樣食飯、行街、睇戲，只不過可能多咗嘅就喺屋企休息嘅時間咯。係，其實佢比賽同唔比賽嗰個作息都好唔同嘅。佢比賽嘅時候，佢長期都好攰。咁所以咧，去到星期六日，可能平時我哋嘅拍拖日咧，佢好多時候都會喺屋企休息。咁但係可能好似而家佢比完賽咁樣，我哋星期六日就可以真係去拍下拖、行下街，食下我哋想食嘅嘢咁樣咯。攰到係點樣嘅一個點咧？應該就係我每一日放工翻屋企，一打開道門，佢就係咁樣。係啦，係咁樣。我哋外間唔識嘅人就以為，哇！睇你台上面嗰相噴晒 spray tan 啊，哇！咁樣嘅時候應該係嘭嘭聲咁啊，點解會咁攰嘅？因為真係冇飽飯食，因為真係唔係一日半日冇飽飯食，係連續幾個月冇飽飯食，所以個人係非常之攰。其實上到台嗰下係嗰一下咯，因為上台嗰一日可以會食到朱古力，會食到薯片，會食到平時食唔到嘅嘢，又可樂咁樣，所以係好 hyper 好開心嘅。其實，但係淨係出賽之前嗰一下，係啦。都真係幾大犧牲咁我真係有個問題啦，嗱，我哋咧就成日都以為咧，哇，啲大隻仔咧梗係，哇，好有力量啊，好有飽飯食，原來咧個真相係咁嘅喎。係咯。咁好啦，咁我想問下，即係如果冇飽飯食嘅時候，但係你又要去展現最好，同埋又要最大力嗰個嘅情況，係咪？即係咁喺個台上邊。會唔會感覺有啲暈暈地啊？定係點樣樣㗎？暈暈地就唔會嘅，因為上台前其實已經做足晒所有嘅 preparation， 食咗好多嘅碳水化合物啦、糖啊，個人係個 energy 係好 full 嘅，係啦，咁所以就會冇呢一個問題，但係都係好攰嘅。咁呢個攰嘅狀態咧，即係我哋而家聽咧就係台上邊即係要去比賽就嗰一日啦。咁我想問下你話，即係要去準備呢一個嘅比賽，其實係 last 幾耐㗎？準備
視乎翻正常，可能一場比賽前可能12至16個禮拜咁樣咯。6個禮拜即係4個月冇飽飯食。哇！咁但係你要一路係咁操喎，咁係靠咩？靠意志。靠意志嘅啫。哇！好犀利嗱！咁即係基本上我哋都打破咗一個迷思啦。係原來我哋台上見到嘅大隻先生，係平時喺屋企係會瞓咗喺度，同埋係要靠唔係我哋想象中嗰種嘅狀況㗎嚇。嗱，咁又想問下啦，如果你比賽時間根本個體力嘅消耗方面已經係去到一個咁低嘅點，咁喺譬如性生活上面點樣有太太嘅協調咧？所以嗰陣時係比較偏少嘅，因為正所謂飽暖思淫欲，咁你連飽飯都冇，你連 energy 都冇，你係冇乜興趣。其實嗰陣時係好攰啊嘛。使唔使禁欲㗎？唔係禁欲，係你直情係好攰，唔想禁呢一樣嘢，直情根本提唔起嗰個興趣係。即係我會行去望下佢，跟住哇你個樣攰到咁，我諗你都冇力做運動啊，咁就算啦咁樣。係啦。咁太太係點樣解決咧？如果你自己想嘅話3至4個月咪係咯。咁但係都係咁諗嘅，同時佢都係3至4個月冇呢一樣嘢咁。又其實唔係3至4個月嘅，可能真係去到最後嘅1個月，佢先係特別謝，連買餸全部嘢都係我拎嘅時候咧，咁我就知佢一定係唔得㗎啦，咁樣係。嗱，咁即係其實太太都要好多方面嘅配合啦，譬如話即係精神上面啦、肉體上面去幫佢拎下嘢啦，咁樣樣。咁喺唔喺比賽嘅狀態啦，當係而家呢個休息期，你之前都有話過，你可能到2025年先至再參加比賽啦。咁而家係咪可以嘭嘭聲又嚟翻咧？係啊，所有嘢係正常翻啊咁樣咯，係啊。正常翻嗰個嘅情況究竟係點樣樣嘅咧？係咪使唔使要彌補翻我失去嘅？係啦，咁梗係要啦，咁你老婆話要啊？咁梗係要啦，因為嗰個力量同埋嗰個時間都好有分別嘅，同佢去 prep 比賽嗰個時候，係因為佢食飽飯咧，佢嗰個能力真係直線上升嘅。嗱，咁我又有啲迷思又想處理一下。我哋經常就覺得哇咁犀利，咁多 muscles，梗係乜嘢姿勢都難你唔到㗎啦，係咪嘅咧？又唔算嘅。嗱，其實咧佢咁多 muscle 嘅情況之下咧，個人係唔係好 flexible 嘅。反而係一個因為好硬嘅，其實佢係好硬嘅，咁所以就好彩我比較 flexible，咁就可以配合到咯，係啊。係，咁會唔會都有啲你自己覺得，我想試嘅，但係哎呀無奈真係太大隻啦，我做唔到啊。咁佢的確係非常之重嘅，係啦。咁即係如果係喺調轉喺佢喺上邊嘅情況之下，我係又唔可以去到有生命危險嘅，但係真係有啲壓力，有啲壓力係啦。即係其實佢夜晚瞓覺碌咗落嚟，有啲已經係想叫救命㗎啦。係啦，冇錯。係又有冇話其實你當時認識 Bosco 嘅時候，係咪因為佢嘅呢一個身材而令到你覺得佢好吸引啦？定因話咦，其實佢有第啲嘢你發掘到覺得更加性感嘅咧？咁其實咧我係即係都唔怕講，我好外貌協會嘅。咁我第一次係點樣見到佢嘅咧？係喺一個朋友嘅 IG story 度見到佢。咁我就即刻同佢講：哇，呢個好正喎，可唔可以識下佢啊？咁樣咁就真係去認識到佢啦。之後發覺原來佢即係當然外表係好似好壯健，即係見到佢真人嘅時候，我就覺得佢好似一個好善良嘅人，好似一個小朋友咁樣，好唔同係。係咁 Bosco 咧，我相信你成日都出入喺啲 gym 啊，都係啲身形好勁啊，又或者係即係可能同你好感覺上情投意合嘅女性選擇啦，我估係都幾多嘅。咁點解喺芸芸咁多唔同身材咁好、樣又靚嘅女士當中揀到 Hilary 呢？呢個就命中注定啦。你可唔可以話我靚嘅？其實最靚係嗰啲。最靚、最知性高貴咁樣大方，好冇？又或者你自己本身嘅身形咁好咧，其實你對於選擇即係伴侶啊，或者係擇偶方面，會唔會都係對於身形有咁上下嘅要求㗎？反而可能對身形冇乜要求，應該係話對起碼嘅嘢就係會做運動先咯。即係如果係我，譬如話我係一個都係健美嘅選秀運動員，但係你唔會係覺得我特別吸引嘅？唔會覺得特別吸引，但係就會欣賞咯，純粹係，但係唔會覺得吸引，我想做進一步咁樣就冇嘅。哦，咁 Hilary 咧，嗱你即係由開頭覺得佢好正，認識咗到開始拍拖嘅時候，有冇啲你覺得中伏位，又或者原來同佢一齊係咁樣嘅咁樣嘅？中伏位就係佢真係食好多嘢咯，係佢真係食好多嘢嘅。佢因為我咧就
都比較大份嘅，咁我成日都係諗住要收身，即係唔好咁肥。但係佢每行3步就話：我要食呢個，我要食嗰個。食完雞蛋仔就再食布甸，食完布甸就再食 pancake 咁樣。咁我就有啲辛苦咯喺呢一個狀態之下，因為佢真係食到好多嘢。辛苦嘅話係因為佢可以繼續食，但係你就覺得要停啦。係啦，因為佢可以上磅嘛，佢名正言順咁樣食，我就係唔得嘅，係啊。係，不過咧又咁講，其實 Bosco 又唔係一出世就咁大隻嘅，你都曾經經歷過係瘦如柴乾咁瘦嘅。嗰啲最瘦試過嗰陣時係啱啱準備開始做 gym，大約845磅咯，但係都係咁高，所以就真係好瘦。點解會由咁瘦去到突然之間覺得我要大隻咧？其實冇話我要大隻，嗰陣時去做 gym 純粹係即係去做 gym 純粹只不過係我想有紀律部隊，咁所以先去做 gym， 係啦，跟住就做 gym， 跟住就冇考到紀律部隊，跟住讀埋教練證書，做埋教練咁樣，就到依家啦。嗱，我哋一般人都可能會做下運動啦，可能都會有啲 gym 嘅會籍喺身啦，都會即係間唔中要健康下嘅。但係由間唔中健康下去到，哇！我要做健美嘅選秀運動員喎，個過程係點樣㗎？其實冇話我做下，突然之間我好想比賽，我好想咩？我冇嘅。其實純粹係一路做，咁覺得自己可以試下喎咁樣。同埋有一次去參加睇人哋個比賽咁。我記得嘅，因為嗰個會咧就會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咁大隻到嘅獎杯仔、紀念版嘅，咁可以買。咁我就問個朋友，我應該買邊隻好咧？買隻返屋企擺下都好啊。覺得自己上台嘅機會應該係偏微，甚至乎攞到獎嘅應該係都近乎零咁樣。即係嗰陣時。咁我朋友就同我講：你唔好買，要嘅自己上台贏一個翻嚟。哇！有志氣，結果就已經成個都係啦。係啦。我相信有好多嚟到揾你嘅朋友或者客人啦，佢哋都會希望第一自己好睇啲，或者覺得我需要有翻咁上下嘅 muscle， 我就覺得會有自信心啲咁。會唔會都有啲客人專登話我想識女仔，或者我想揾人拍拖，然之後揾你去幫手 train 㗎？有嘅嚇，係啊，即係有嘅。有啲可能佢好耐冇拍拖，或者係真係啱失戀咁樣上嚟做 gym 都得嘅，都有嘅。咁就盡人事啦。有冇啲話我想咧勁啲，或者我想咧表現好啲，咁你會點樣幫佢 train 咧？反而多數唔係勁啲，而係多數我好似爭啲，我可唔可以好翻少少？咁得唔得咧？係咯。會有幫助嘅，係啦。會做啲咩可以幫到㗎？其實因為我哋男仔如果係爭啲嘅話，應該多數係個男性荷爾蒙嗰邊爭啲，咁就會係做多啲可能下半身嘅運動去刺激翻個荷爾蒙嗰邊，咁就會好啲嘅。咁實際上有冇真係好啲？真係問翻佢先知。不如都當俾個 tips 我哋嘅觀眾朋友啊，下身嘅運動例如係咩咧？我印象中就係可能做 squats 咯。係，例如做 squat 啊、deadlift 啊、leg press 啊，呢啲好大嘅重量係刺激我哋下半身嘅，都會比較有幫助嘅。係。Hillary 咧，你自己滿唔滿意呢一方面嘅感受咧？其實我都聽過啲人話做完 leg day 嗰個 drive 係勁啲嘅。係咪啊？係啊，就係因為咁樣，係啊。哦，咁大家要做多啲 leg days 啦，唔好 skip 個 leg days 啊！係啊！哇，好開心，我哋真係了解咗好多原來喺大隻方面咧都有呢一啲唔同嘅趣事。好啦，咁啊最後趁住 Bosco 喺度，我哋陣間會留低 Hillary 嘅。講下你哋兩個之間咧點樣去增進情趣㗎？增進情趣呢嘢等我嚟㗎嘛，因為佢係一個好目讀，淨係好中意做 gym 嘅。增進情趣呢啲就係我可能得閒 send 下 message 話點啊？你哋呢排想點啊？咁樣即係佢就會即刻了解到。其實我哋有個 coding 嘅，我哋有個 coding 嘅，就係我哋會 send 隻腳俾大家，咁佢就會知道我哋可以考慮下。一齊做下啲親密嘅行動咁樣。原來係隻腳，即係芒果布甸，係啦，因為腳 leg day 啊嘛。係啊，大概幾耐會 send 一次腳啊？睇佢有冇比賽啦。佢有比賽就少啲嘅，佢冇比賽嘅話就一個禮拜會頻密少少隻腳仔係啦。係，咁你哋之間會唔會都仲有啲 fantasies 㗎？或者你哋想有啲嘅 fantasy， 但係又仲未有機會做得到㗎？我哋未試過 cosplay 咯，係啊，係啊，嗰啲可以試下玩下。我哋其實有試過準備過嘅，但係次次都係好多功夫啊！我覺得做呢樣嘢，即係又要買衫啊，又要化妝啊，又要搞一大輪咁樣，都係就咁啦，我哋。你嘅 fantasy， 你會想 Hillary 有啲咩嘅形象出現呢？其實冇，因為唔係重點咯，嗰個。我以為你想話冇完美啦。梗係啦。Hillary 咧，你又會想 Bosco 有啲咩姿態示人呢？
我未見過你着制服。其實佢着西裝，因為佢有時會做保鏢嘅。佢着西裝嗰陣時，我覺得哇好正，哇！即刻 set 隻腳先，係啊，即係隻腳仔先咁樣。唔使啦，即刻攞呢隻腳出嚟啦，係啦，好開心啊！咁嗱，如果你都有啲問題想問下，譬如話 Hilary 啦，或者係 Bosco 嘅話咧，歡迎你而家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有得 email 俾我哋都得嘅。咁啊，下個禮拜就留低 Hilary，我哋再 Girls Talk 咯喎。唔該晒啊，下個禮拜見，拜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